你有冇試過明明只係去街市行個圈，返到屋企就覺得對手對腳好似唔係自己咁，酸軟到不得了？又或者明明以前行樓梯好似馬騮咁快，而家行2層就要停低唞氣？如果你覺得咧係老嘅必然現象，咁你就大錯特錯啦！最新嘅醫學研究話俾我哋聽，肌肉流失唔係無藥可救嘅自然定律，而係一個可以被逆轉嘅生理過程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一個足以改變你晚年生活質量嘅大發現。科學家已經證實咗有8種超級食物，只要你食得啱，竟然可以喺24粒鐘之內重新啟動你雙腿嘅肌肉合成開關，返嗰份失落咗嘅力量感。唔係講笑，呢份研究係針對緊我哋步入中老年嘅朋友，教你點樣用最天然、最科學嘅方法同時間競賽，贏返健康。首先，我哋要搞清楚一個概念，點解我哋嘅肌肉會消失？醫學上呢個叫肌少症。喺我哋30歲之後，如果不聞不問，肌肉每年會以1%嘅速度流失。到咗60歲之後，速度直情好似坐火箭咁快。肌肉流失唔單止係令你無力，最驚嘅係會增加跌親、骨折嘅風險，甚至會影響你嘅新陳代謝，引發糖尿病或者心血管疾病。所以逆轉肌肉流失係救命嘅大計。點解呢8種超級食物可以喺24粒鐘內發揮作用？因為肌肉合成係需要一個啟動信號嘅，而呢食物裏面含有嘅特定氨基酸同營養素，正正就係嗰個開關。只要你食落肚，血液裏面嘅營養濃度一升，身體就會收到信號，喂，要做嘢啦，快修補同建造肌肉。好啦，我哋即刻入正題，睇下呢8種咁犀利嘅超級食物到底係乜嘢。第一種，絕對係大家屋企個雪櫃一定有嘅雞蛋。你可能會話，雞蛋咁普通，算乜嘢超級食物呀？但係喺科學家眼中，雞蛋係完美蛋白質嘅化身。雞蛋含有極高濃度嘅亮氨酸，呢種氨基酸係啟動肌肉合成最核心嘅鎖匙。研究發現，當你食咗優質蛋白質之後，肌肉嘅蛋白合成率會喺2個鐘頭內達到頂峰，並且持續運作。對於長者嚟講，每日食1至2隻全蛋，唔單止提供蛋白質，蛋黃裏面嘅維他命同健康脂肪，更加係維持神經傳導，令你雙腿反應更快嘅關鍵。記着，唔好淨係食蛋白，蛋黃先至係營養寶庫。第二種係深海肥美嘅魚類，好似三文魚或者叉魚。呢魚最值錢嘅地方係 Omega-3脂肪酸。點解肌肉流失同脂肪酸有關？因為好多時候，肌肉萎縮係同身體嘅慢性發炎有關。Omega-3可以有效減少肌肉炎症，提高肌肉對蛋白質嘅敏感度。簡單講，如果你身體有炎症，你食再多蛋白質都吸收唔到。但係有咗 Omega-3打底，你食落去嘅營養先至可以真正變成你腳上嘅肉。24粒鐘之內，呢健康脂肪就會開始滲透入你嘅細胞膜，令你嘅肌肉變得更有彈性。第三種係好多人忽略咗嘅希臘乳酪，注意啦，係希臘乳酪，唔係普通嗰加咗好多糖嘅酸奶。希臘乳酪嘅蛋白質含量係普通乳酪嘅2倍，而且佢含有大量嘅酪蛋白。酪蛋白嘅特點係吸收慢，佢可以喺你瞓覺嗰陣持續長間咁為你嘅肌肉提供氨基酸供應。如果你夜晚食一碗，咁你瞓覺嗰8粒鐘，你嘅身體其實一直喺度默默咁幫你修補緊雙腿嘅肌肉。呢個就係點解話24粒鐘內可以重啟力量嘅秘密。第4種超級食物，我諗大家都估唔到，竟然係菠菜。記唔記得大力水手？雖然佢係卡通，但係科學根據係真嘅。菠菜裏面含有大量嘅植物固醇，仲有重要嘅硝酸鹽。硝酸鹽可以提高肌肉裏面線粒體嘅效率。線粒體係乜？就係細胞嘅發電機。長者行路唔夠力，好多時唔係肌肉完全冇晒，而係個發電機唔夠電。菠菜入面嘅營養可以幫你好快咁提升能量利用率，令你對腳行起上嚟覺得輕盈咗。呢種感覺真係1日之內就可以感受到。第5種係牛肉，特別係草飼牛肉。牛肉除咗有高質量蛋白質，仲有2樣嘢對長者極其重要：鐵質同肌酸。好多老人家行2步就喘氣，係因為貧血或者帶氧能力差。牛肉嘅血紅素、鐵係最容易被人體吸收嘅。而肌酸直情係短時間提升爆發力嘅神物。
雖然我哋唔係去運動場賽跑，但係你起身、坐低、行過馬路嗰下爆發行力，全部都係靠肌酸。一個禮拜食2至3次瘦牛肉，對維持雙腿爆發行力有極長遠嘅好處。第6種係大豆類產品，好似豆腐、豆漿，對於唔太食得肉或者腸胃消化肉類比較慢嘅長者，大豆蛋白係極佳嘅替代品。大豆含有異黃酮，可以幫助減少隨住年齡增長而出現嘅肌肉流失，而且豆製品容易消化，唔會造成腸胃負擔。科學家建議將植物蛋白同動物蛋白混合攝取，肌肉合成嘅效果係最好嘅，可以達到1+1大於2嘅效果。第7種係南瓜子或者堅果類，呢細細粒嘅嘢裏面藏咗大量嘅鎂，鎂係負責超過300種生化反應嘅礦物質，當中包括肌肉收縮同神經放鬆。好多長者成日覺得腳抽筋或者半夜腳痛，好多時都係因為缺鎂。當你補充滿足夠嘅鎂，你嘅肌肉先可以正常咁發力同埋休息。南瓜子仲有豐富嘅鋅，可以促進生長激素分泌，為肌肉再生提供一個良好嘅荷爾蒙環境。第8種係藍莓或者櫻桃，呢深色嘅水果含有極高嘅花青素。研究證實，呢抗氧化劑可以顯著減輕運動或者日常活動後嘅肌肉疲勞同損傷。如果你今日行多咗路，覺得腳痛，食一盒藍莓，佢可以加速肌肉嘅恢復週期。肌肉係破舊立新嘅過程，你恢復得快，新嘅肌肉先可以生得長。講完呢8種超級食物，我哋要講下點樣將佢哋串連埋一齊。科學證實，要喺24粒鐘內見效，最重要嘅係時機。你唔可以一日只係食一餐大餐，然後其餘時間唔食嘢。長者嘅肌肉合成有一個 K 值。你每一餐起碼要攝取到25至30克嘅蛋白質，先可以啟動到嗰個開關。所以早餐食隻蛋加杯豆漿，午餐食塊三文魚加菠菜，下午茶食堅果，晚餐食牛肉或者豆腐。咁樣你全日24粒鐘都會處於一個肌肉合成嘅狀態。除咗食，我想特別提醒各位長者朋友，要逆轉肌肉流失，你嘅雙腿一定要喐，唔需要你跑馬拉松。但係簡單嘅阻力訓練係必須㗎，例如你喺屋企扶住凳背做深蹲，又或者坐喺度嘗試用力伸直雙腳。當食咗超級食物，血液裏面充滿營養嘅時候，你去做小運動，就等於係將營養泵入去肌肉細胞裏面。呢個就係點解最新研究強調營養加運動可以創造奇蹟嘅原因。好多人問我都70歲、80歲啦，而家先嚟補救，係咪太遲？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，一都唔遲。身體嘅細胞每日都喺度更新，只要你肯改變飲食習慣，俾正確嘅原材料佢，你嘅肌肉係可以喺幾個禮拜內見到明顯嘅體積增長，而力量感更加係幾日之內就會有唔同。我見過好多老人家原本要攞住拐杖行路，後嚟注重咗蛋白質攝取，特別是增加咗我頭先講嗰8種食物嘅比例，加埋每日行多15分鐘，半年之後，佢哋竟然可以自己行去公園同朋友飲茶，成個人精神晒，甚至連面色都紅潤埋。呢個就係健康生活帶嚟嘅尊嚴。晚年生活質量嘅好壞，好大程度上取決於你對腳行唔行得。我哋講緊嘅唔係長生不老，而係點樣可以長命得嚟又要健康。你諗下，如果你有100歲命，但係最後嗰20年都要臥床或者坐輪椅，咁樣嘅長壽有乜意義呢？相反，如果你到90歲依然可以行得走得，可以去旅行，可以抱客孫，呢先至係真正嘅福氣。而呢一切嘅基礎就係你而家對肌肉嘅保護。喺香港呢個咁快節奏嘅社會，我哋好容易因為方便就食個公仔麵，或者去茶餐廳食個碟頭飯。但係大家要留意，嗰餐單通常係高澱粉、高脂肪、蛋白質嚴重不足。為咗你對腳，為咗你嘅將來，由今日開始去街市買嘢嘅時候，記得我講嘅呢8種超級食物：蛋、深海魚、希臘乳酪、菠菜、瘦牛肉、大豆、堅果、藍莓。你要明白，健康係一種投資，唔係一種消費。你而家花少少時間去研究點樣食得好，將來就唔使花咁多時間同金錢去睇醫生。科學已經為我哋指明咗方向，剩低落嚟就係睇你肯唔肯為自己嘅健康行出呢一步。逆轉肌肉流失唔係夢想，係每一個長者都可以做到嘅事實。
記住，你每一餐食落去嘅嘢，都係喺度同你身體嘅細胞對話。你想同佢哋講我放棄啦，由得你哋萎縮啦，定係想同佢哋講加油，我俾最好嘅能量你哋，我哋一齊反嗰份力量。選擇權喺你手上，24粒鐘之內，你就可以開始呢個逆轉旅程。最後，我想同大家講，健康資訊雖然重要，但更加重要嘅係你要有嗰份恆心。唔好食一日就放棄，要將啲超級食物變成你生活嘅一部分。你可以試下每日記錄低自己食咗乜，覺得體力有冇好到。你會發覺，當你對腳有力咗，你嘅心情都會變好，成個人都會充滿正能量。呢份最新研究帶俾我哋嘅不單止係8種食物，更加係一份希望。老並唔代表衰弱，只要我哋識得運用科學嘅力量，每個人都可以擁有一個有活力、有尊嚴嘅銀髮生活。由下一餐開始，就為自己嘅雙腿準備一份重啟力量嘅大餐啦！你可以考慮咁樣安排你嘅一日3餐。朝早起身，先飲一杯溫水，喚醒腸胃。早餐可以食2隻水煮蛋或者煎蛋，配一碗加咗藍莓同南瓜子嘅燕麥粥。呢個組合有完美蛋白質、健康脂肪、抗氧化劑同礦物質，幫你在晨早啟動肌肉合成。午餐嘅時候可以揀煎一塊三文魚，配一大碗蒜蓉炒菠菜。如果你想食飯，可以揀糙米或者十穀米，增加纖維攝取。三文魚嘅 Omega-3同菠菜嘅硝酸鹽會喺下午為你提供持續嘅動力。下午茶覺得餓，唔好食餅乾或者蛋撻，食一盒無糖嘅希臘乳酪，裏面可以加少少核桃或者杏仁，酪蛋白會幫你維持血液裏面嘅氨基酸水平，唔會等晚餐嗰陣先嚟大補。晚餐就簡單，整一份大豆芽炒瘦牛肉片，或者係豆腐燉牛肉。大豆蛋白同動物蛋白嘅結合，會喺你入睡前為肌肉修補提供最後一次嘅能量高峰。如果你能夠堅持咁樣食，你會發現原本覺得沉重嘅雙腿好似注入咗新嘅血液咁，你會覺得行路個步伐穩咗，平衡力好咗，甚至連腰酸背痛都會減少。呢改變唔係魔法，係純粹嘅生物化學反應。你尊重身體，身體就會報答你。逆轉肌肉流失係你對自己下半生最負責任嘅承諾。希望今日分享嘅呢啲資訊可以幫到大家，亦都希望每一位長者朋友都可以擁有一雙強健嘅雙腿，行出屬於自己嘅精彩人生。健康真相就係咁簡單，唔需要昂貴嘅補品，只需要你嘅決心同埋正確嘅選擇。大家一齊加油！為咗我哋嘅晚年生活質素，由今日開始食出力量，食出健康。如果你仲有任何關於食物點樣煮或者點樣配搭嘅疑問，其實你可以發揮你嘅創意，例如菠菜可以打成色果汁，藍莓可以加入沙律，最緊要係到一種你自己中意食又可以長久堅持落去嘅方式。健康唔應該係一種苦差，而係一種享受。當你可以再次輕鬆咁行山、行公園，甚至同孫仔孫女追逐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呢一切嘅付出都係值得嘅。再次提醒，逆轉肌肉流失，黃金24粒鐘，由你嘅下一餐開始，唔好等聽日，唔好等下個禮拜，就係而家去廚房睇下，或者去街市行一轉，將呢8種超級食物帶返屋企，你嘅雙腿會感謝你，你嘅未來都會感謝你。